今日咧就俾我有客咧就玩啦喎。好，咁第一咧就擺呢個蓋落去先，跟住就擺落去，推入去，跟住壓佢落嚟就搞掂噶啦。一下，啪一聲搞掂咗。攞翻出嚟拉佢出嚟先。我都係成日犯呢個錯嘅。OK。哦，明白。呢個筆蓋搞掂咗啦。OK。跟住我哋而家做筆尖咯喎。先就呢一個。擺正佢 ，OK。掂啊？掂啊？螺絲向上。係啦，螺絲向上，推入去 get set， 壓一下，搞掂咗，攞翻出嚟。好啦。呢個入邊咩啊？我睇唔到。嗰個擺個蜜蛋入去，擺咗係咪先？未擺喎，大哥蜜蛋。你想我反轉下咁擺法？係啦，可以反轉擺入去。嗱，搞掂咗你啲 DIY spot 咯，影翻張相先。OK， 呢個片一陣間俾翻你。入好咗個膠袋之後咧，就可以擺落去個鐵盒嗰度啦，天box。一支 DIY spot 就完成咗啦，今日。多謝晒。好，拜拜大家先。